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 Bluebird Technology 嘅優 Sir 啊。咁我哋上個禮拜啦就教咗大家點樣用呢個 MicroBits 嘅 platform 啦。咁我哋上次做咗一個小小嘅練習咧，咁就係 Flashing Heart 嘅。咁我相信大家咧都試完之後應該跟得上噶啦。咁我哋咧又翻到嚟啦，第二集咧我哋就會介紹一啲同類型嘅 tutorials 嘅。咁啊，如果有玩過嘅同學仔咧，咁我相信都唔會陌生噶啦。咁我哋事不宜遲啦，就即刻教一教大家先。好啦，咁我哋嚟翻呢個 MicroBits 嘅版面啦。咁我見到中間呢個位置咧有啲 tutorials 㗎。咁啊我哋今日咧玩多兩個。咁我哋咧就會同大家做個name tag 啦，同埋 smiley buttons 嘅。咁啊，不如我哋今次做咗 smiley buttons 先啦。好啦，又係好似上次咁樣 click 完佢之後咧，咁啊左邊有 video 嘅 lesson 啦。不過記住都比較長嘅，咁啊可以有時間咧就睇一睇啦。呢度右手邊啦，咁有3個啦，咁我哋都係揀翻 block 先。咁我哋 start tutorial。咁你會見到嘅，佢就彈咗出嚟啦。咁佢就同我哋講咧，就我哋原來咧喺 code with the buttons on the MicroBit to show that it is happy or sad 喎。咁我哋咧點樣可以去做到咧？咁我哋咧撳 A 掣佢出笑哈哈，B 掣就出個喊嘅樣。咁如果我哋咧可以教得到佢做呢啲表情嘅話咧，咁其實我哋之後就可以研發好多唔同嘅表情符號啦、表情包出嚟都得嘅。咁我哋啦呢度撳個 OK 先。好啦，咁我哋呢度啦就 place 啊。On button cursor， 咁我哋咧撳紫色嗰度啦，咁樣就to run code when button A is cursor， 咁我哋就撳呢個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我哋撳 A 掣嘅時候啦，咁就會做一啲嘢出嚟嘅。Next， 好啦，咁我哋又係啦 ，show LEDs 喎，咁我哋之前咧就撳藍色呢個 LEDs 咧，我哋就擺落去 on start 啦，或者 forever 度，但係今次咧我哋要撳掣佢先出喎，咁所以我哋就擺落去呢一個位度，跟住咧我哋就要整個笑哈哈咁樣樣俾佢啦。嗱，咁咧每人畫個笑哈哈咧，可能都有少少唔一樣嘅。咁啊，優 Sir 就畫咗呢一個啦。咁啊，如果你畫長啲隻眼咧，就好似都得嘅，都可以嘅。不過我中意擺喺最頂啦。咁啊，你可以自己調節下啦。咁啊，中意打橫隻眼啦又得啦。咁啊，變咗十字咁樣又得啦。咁但係好似冇十字就靚啲。咁我就照舊整呢個笑哈哈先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就要睇下 add on button press 啦。咁啊，佢要做啲咩咧？做到一個類似嘅嘢，咁就係 B 掣啦。今次我哋攞完粉紅色 A 掣出嚟咧，咁啊呢度咧原來有個三角形啦，撳佢，撳出個 B 掣。咁同樣嘅方法啦，我哋都係 show LEDs 啦。咁我哋今次咧係喊啊嘛，咁喊個符號會係點嘅咧？扁嘴啦，兩隻眼啦。得唔得先？咁而家優 Sir 就整好咗啦，咁我哋試下咯噃。佢就係話啦，加多一個咯喎 ，add a secret mode that happens when A and B are pressed together 喎。我哋頭先咧呢度咪試咗個 A 同埋 B 嘅，咁我哋而家仲有個 A 加 B 同時撳啊，會發生咩事咧？咁我哋有個 secret 嘅符號個表情可以出嚟嘅。咁我俾少少時間大家啦，咁我俾30秒大家，咁試下咧可以整一個特別嘅表情出嚟先。好啦，咁我就諗到啦。我就整咗一個喊嘅符號。好啦，睇唔睇得出咧？扁嘴，好似咁樣都得。好啦，咁我哋試下咯噃。咁我哋咧，如果我哋有個 MicroBit 嘅話咧，咁我哋咧就可以 connect 佢嘅線啦 ，USB 線啦。咁之後咧撳左下角個 download 咧就可以得噶啦。咁如果咧我哋係用 app 去玩嘅話咧，咁就可以用 WiFi 啦。咁不過咧，我哋呢一度就唔教大家去 connect 先。咁如果識嘅同學就可以試啦，唔識嘅話咧就可以上堂嘅時候咧就聽老師去講，聽 Hugo Sir 去教同埋 Dennis 老師去教啦，得唔得？咁我哋而家做到呢一步嘅話咧，咁我哋可以試下咯喎。我哋撳去到左邊啦，呢個 Virtual 嘅 MicroBit 啦，見到佢頭先有個 Play 嘅掣，咁我哋撳咗佢就會 load 咗落去 ，upload 咗落去呢塊板啦。
咁 A 掣出笑哈哈 ，B 掣出個扁嘴 ，A 加 B 咧出咗一個啦。睇唔睇得出咧？其實係兩邊咧有個三角形啦，跟住個嘴又扁咗，又係三角形嘅。見唔見到？嗱，咁我哋咧可以試嘅。咁我哋啦，如果話我唔中意喎，我想改喎，我覺得想試下第二個形狀嘅，咁我哋啦可以試唔同形狀都得。譬如我變咗做一個第二個新嘅圖形啦，一個好似個扁嘴，不過大 U 字嘅。咁我哋試下咯 A、B 同埋大扁嘴，係咪出現咗啦？咁你原來發現咧，我哋咧教佢唔同公仔嘅時候啦 ，show LEDs 嘅時候啦，佢就可以顯示到喺個熒光幕上邊。咁我哋咧如果 upload 咗落去真實嗰塊板度嘅話咧，咁我哋都可以睇到呢個效果嘅。嗱，咁呢個咧，我覺得對大家嚟講實在太 easy 啦，係咪？咁你哋可以一度試下。咁如果得嘅話咧，咁我哋就可以撳 finish 啦。撳完 finish 咧，佢就會多咗好多唔同嘅嘢揀嘅。咁啊記得啦，之前啦，我哋學 LED 嘅時候啦。可以撳basic 啦，咁我哋有 show LEDs 自己做啦，或者 show icons 都得嘅。咁我哋咧可以有心心啦，咁上次教過，咁笑哈哈、交叉、圓圈，咁我哋仲有唔同形狀都得嘅。咁你中意啲咩嘢符號咧？咁你就可以學下，甚至乎好似我哋頭先咁樣自己創作都得嘅。有冇問題先？咁我哋呢一度咧就教完第一個練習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去翻啦第二個個版面啦，我哋教第二個 tutorials 啦。咁我哋呢度咧就係做一個名牌，做個 name tag 啦。咁我哋同樣方法入到去啦，咁啊跟住咧，你會見到，咦，今次原來除咗符號以外咧，我哋就可以擺啲英文字或者數字落去嘅喎。咁我哋啦，試下得唔得先？好啦，咁我哋呢度咧就話 place the string show string。好啦，已經唔係 LED 咁簡單咯喎，原來有個 string 即係一串字，好似一條嘢咁樣。咁佢咧會點樣嘅咧？我哋呢度啦 show string， 咦，括住佢 hello 喎。咁我哋擺落 forever 度先。咁會出啲乜嘢咧？咁我哋一齊睇下咯喎。咦，見到啊 HELLO 咁樣。佢已經顯示晒出嚟啦，你會見到有時大街，有啲咧就細街，咁咧其實咧佢會容易啲顯示嘅，因為佢始終咧佢得25格啦，得5行啦，咁所以咧可能有少少限制嘅，咁你會見到 hello 個字嘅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我哋咧 forever 嗰度咧佢就會不斷喺度出現，除咗 hello 之外，仲有個感嘆號。好啦，咁我哋可以睇下熒光幕啦。佢出現咗之後啦，我哋而家跟住咧就試下改自己個名落去咯。咁我哋咧都係用翻呢個 show string 先。咁我哋啦睇下先，加多一個。好啦，咁我哋個 hello 咧可以轉咗做 My name is Chris。好啦，我哋試下得唔得咯？佢出咗第一個 hello。跟住就出第二個啦 ，My name is，呢個 S 打斜嘅，好搞笑。好 CHRI 見到個 S 啊，你睇下，係喎，佢會打斜嘅。不過唔緊要，睇得到咧就已經得㗎啦。咁我哋咧呢度咧就試咗我哋呢個 string 啦，就係一個字串嘅意思嚟嘅。咁我哋咧如果再想改名啦，又或者我哋今日想講多少少 story 俾大家嘅話咧，咁我哋咧就可以再加落去啦，得唔得？相信咧，我估大家咧都好 easy，會覺得好容易嘅。咁大家可以試下啦。咁我哋 basic 嘅操作咧就係咁樣樣啦。咁佢呢度咧最尾都同我哋講啦，我哋試下可以 download 落去我哋嗰塊真實嘅 micro:bit 嗰度，咁就可以試下做唔做得到啦。咁你就可以用你嗰個牌仔咧掛喺心口度啦，就可以介紹咗，原來你嘅名係乜嘢啦，你可以同人哋打招呼啦。咁得唔得先？好啦，嗱，咁今日時間咧就差唔多啦，咁我哋就下個禮拜再見啦，拜拜。